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同埋慕道朋友，咁好歡迎大家收睇呢個嘅十誡系列裏邊嘅第四講嘅，關於係呢個嘅第三誡噶。仲記唔記得我哋上一次有一個課前嘅思考問題俾大家？好，呢條嘅問題咧就係咧，每當你提到神嘅名字嘅時候，你有咩嘅心情或者係感覺？點解會有咁嘅心情或者感覺咧？嗱，其實同大家思考呢一個嘅問題咧，其實最主要咧，第一個方面咧就希望能夠有反思反省啦。咁首先第一樣，當我哋一講到呢樣嘅時候咧，我要了解到華人文化對於名稱或者稱謂嗰個觀念啦。咁第一，中國人就好重視嗰個嘅禮教，就好你要對人有所謂禮貌啊，或者係一啲嘅禮節禮數啊。咁所以因為咁，如果係你稱呼一個人咧，係佢嗰個嘅名分啊，嗰個稱謂啊，係好緊要嘅，係有輩分啊、尊卑啊，同埋恰當嘅位置啊，咁去稱呼對方，以示一種嘅尊重。咁當然啦，中國人有另外一樣就係咧，即係我哋一見到人咧，又要嗌名啊、稱呼佢啊，咁呢一種係一種嘅表現，一種禮貌嚟。咁所以有時咧，我哋父母見到我見到啲長輩嘅時候咧，帶住我哋一齊見面嘅時候咧，可能我都要求我哋咧係要叫叔叔啊、姨姨啊咁樣，呢個係意思一種嘅即係禮貌同埋尊重嘅。咁當然喺我哋人生裏邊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喺日常生活裏邊有好多類嘅經驗啦，會提到某啲人嘅名啊，或者喺交往當中，可能我哋認識某一個人嘅時候，啱啱同另外一個人傾佢認識嘅喎，咁於是咧，我哋又會訴諸佢嘅名字啊，各方面嘢。咁當然啦，有時你點去稱呼佢咧，反映到你自己喺佢心目中嘅地位啊，或者係佢喺你心目中嘅地位啊，或者你當佢稱呼佢嘅時候咧，你對佢嘅態度係點樣啊？咁翻轉頭啦，我哋喺特別我哋提呢個問題嘅時候咧，我哋好想講話喺信徒嘅生活裏邊啦，當我哋提到神嗰個名字嘅時候，往往我哋喺乜嘢嘅場景裏邊去提到咧，又或者係咩因由咧？我唔知你喺你嘅人生裏邊啦，日常嘅生活裏邊啦，當你信主啦吓，咁你又會唔會喺好多情況之下，你會提到神嗰個名啦？提得多唔多啦？密唔密啦？或者係喺乜嘢情況底下裏面提到啦？咁有時我會同人分享嘅時候都會提到感謝神啊！我今日會遇到啲咁嘅情況，或者咁嘅感謝神啊！近期啦，上帝嘅保守啦，都大體上平安啊、無事啊，或者各方面嘢。咁所以有時我哋都會可能帶住種心情就係咧，係經歷過神嘅恩典嘅時候咧，我哋係講出個感受、感覺或者我哋嗰個經歷啊、見證。咁所以咧，往往喺生活裏邊嘅見證嘅時候咧，我哋會提到，又或者我哋係會講到一啲關於係上帝嘅作為嘅時候，或者係分享個信仰同人分享嘅時候咧，咁我哋都好想係高舉神嘅名啦，係讓人認識。咁所以正面嚟講咧，我哋嗰個動機可能咧係好想去見證神，去高舉神，去榮耀神。又或者係同人分享個信仰嘅時候咧，想人哋明白多啲、認識多啲呢位神。不過有啲時候我哋都要留心究竟我哋另外一方面嘅動機係點樣回事咧？有時我哋提神個名嘅時候咧，睇得好密啦，可能係，但係實際上心底裏邊唔一定係真係帶住一種好純正嘅動機。譬如舉例，我哋會好多時候咧喺一啲嘅群體裏邊咧，屬靈群體裏邊嘅時候，我哋好刻意講神係點。咁可能其實心底裏邊咧，好想人咧感覺上我哋係好敬虔係嘛？或者我哋好想咧讓人信服一樣嘢嘅時候咧，知道啦，我哋因為係咧基督徒嘅緣故或者信嘅時候係博取一種嘅信任。咁特別有時喺工作崗位裏邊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候咧因為咧有啲嘅未信嘅朋友，你會覺得你哋基督徒會好忠誠嘅咁做嘢好盡責咁啊。咁有時於是咧，有時我哋好多時候刻意講呢啲嘢咁讓人知道我哋好值得被信任嘅。咁所以呢樣嘢其實冇必要嘅嘢咁所以有時要苦心自問咧，究竟我哋嗰個出發點動機係乜嘢？咁同埋咧，究竟我哋係咪生活裏邊咧隨處去分享、去見證啦，或者我哋隨時可以細察到上帝喺我哋生命裏邊嘅作為嘅時候咧，我哋隨時感謝神、讚美主啦。又或者可能我哋根本上覺得好多嘢我哋搞得掂嘅啦，我哋唔需要或者唔覺得神係夾喺我哋生活裏邊啦。咁呢樣嘢好值得我哋反思反省嘅。咁所以提呢個問題嘅時候咧，可能係一個好籠統嘅問題，但係希望能夠幫到大家係做一個反思。好，咁我哋正式進入呢一個嘅出埃及記嘅第十誡裏邊嘅第三誡嗱。咁呢個首先你讓我一齊睇睇呢個經文好嘛？就出埃及記嘅20章7節，佢話呢度話咧係不妄稱耶和華你神嘅名，因為妄稱耶和華名的，耶和華必不以他為無罪。
嗱，咁呢首先我睇第一件事就係呢度提到係神嘅名啊。咁我哋會係嘗試先從神嘅名去了解下究竟呢條界面講緊啲乜嘢咧？咁嗱，神呢個名咧喺希伯來文叫 Yahweh， 四個希伯來文字母嚟嘅，英文嘅音譯咧就係 YHWH。嗱，咁呢四個字就係神嗰個嘅名字啦。嗱，咁佢正確讀音咧應該就叫 Yahweh 嘅，咁呢個係基於希伯來文嗰個嘅嗰個詞個字詞咧就係是呢個字，就係嗰個主詞嗰個主動詞就係喺英文嚟講就叫 to be 所構成嘅。咁而家出埃及嘅3章14節用呢就係用呢一個嘅詞嘅第一人稱咁係稱就係形式就係我是，喺英文就等同就係 I am。咁喺出埃及嘅3章14節，神介紹自己嘅時候，稱自己為乜嘢啊？係自有永有嘅。咁喺原文直譯嘅時候咧，就係我就是那位我是。咁英文翻譯就叫 I am that I am。咁其實呢個 I am 呢個字啊，喺希伯來文嘅原文叫夏亞。咁呢個其實係即係喺個神介紹自己嘅時候咧，呢個字就出現咗2次喎。重複咁出嚟講佢自己嘅名，咁即係同埋呢個字咧本身係一個未完成式，即係表示咧神過去係，而家都係，未來都會係繼續係嘅。咁因為咁緣故嘅時候啦，呂振中譯本就將呢個字啊，就翻譯咗啦，我是永恆主耶和華。咁有時甚至簡稱就我是永恆主嚟，就係耶和華神呢個嘅名字。咁當然啦，可能有啲人問啦，點解如果而家叫Yahweh 咁點解喺英文聖經翻譯叫 Jehovah 咧？咁你其實呢個牽涉到個問題就係嗰個音譯嘅問題啦。因為嗰個嘅 Y 字咧喺到英文再譯嗰時候咧係變咗係 J 音嘅咁所以變咗 Jehovah 咁即係發音嗰時候拼咗出嚟咁嘅情況。嗱，咁耶和華嗰呢個意思佢特點包括乜嘢咧？咁第一點方面咧就表示咗神嗰個嘅獨一性，因為佢話我是啊嘛。咁照換句話講，唔係佢嘅話就唔係嘛，乜都唔係啊嘛。咁所以咧呢個就係話咧嗱，嗰啲咧非我則不是。咁即係話除咗耶和華以外咧就唔係神啦。咁呢個其實咧同呢個嘅十誡裏邊第一誡咧係嗰個含義有少少類似嘅，就係即係你知喺嗰個誡裏邊就話啦，除了我以外，你不可有別嘅神。咁即係唯有耶和華神係獨一嘅真神，其他以外係冇其他神係可以同神相比嘅咁所以呢個又係類似嘅意思。嗱，咁當然呢個字咧又解咗一個自傳性啦，有呢個特點啦。因為希伯來文聖經咧喺當佢喺主前大概200-300年裏邊翻譯到70士譯本，即係話呢個希臘文譯本嘅時候咧，佢嗰個譯法特別強調出嚟呢個字嗰個自有永有嗰個特點啊。咁正如我哋剛才所講嘅嗰種永恆嘅現在式啦咁後來咩？好多嘅英文譯本都表達出呢一個永遠係現在式或者係永遠嘅存在嗰個意思喺裏邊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呢個字詞嗰個特點係乜嘢咧？就係講到神係可以經歷嘅神嚟嘅。嗱，咁留意一樣嘢，嗰個句法就話我就是那位我是。咁但係嗰位我是咁我是乜嘢咧？咁有時我哋會介紹我哋自己，我係一位嘅譬如舉例，我係一位文職人員，我係一個媽媽，我係一個嘅爸爸，或者我係一個嘅運動員。嗱，咁呢個發覺我是之後跟住有一啲嘢跟係咪？咁但係呢度咧就係我是之後咧就好似嗰個語法個語氣咧，好似未人完成嘅。我哋可以將擺喺一個開放式嘅句子嚟嘅。咁因為咁緣故咧，舊約有好多人就會加上佢哋呢個經歷嘅體認啦。譬如舉例。創世記22章14節，當亞伯拉罕遵照神嘅吩咐獻以撒嘅時候，咁原來其實神係考驗佢信心，唔係真係要去獻咗以撒。咁但係同一時間咧，神又為佢預備咗另外一隻羔羊，係俾佢獻祭。咁所以咧呢個嘅咁亞伯拉罕就稱神為耶和華以勒，即係話耶和華必有預備。因為佢預備咗羔羊代替咗以撒嚟獻祭啊嘛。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咧喺呢個嘅出埃及記17章15節嘅時候咧就提到咧，哇耶和華率領以色列人出埃及咁所以咧呢度咧就耶和華尼西，即係話耶和華係一個旗幟升旗咁就帶領住佢哋嘅。咁喺呢種狀況底下裏邊啊，呢個名字咧就好似邀請佢嘅子民嚟經歷佢，嚟認識佢唔同嘅屬性唔同嘅大能各方面嘅嘢。咁不過呢個字咧，去到新約嘅時候咧，咁耶穌喺約翰福音就7次用咗呢個名字嘅希臘文，
嗱，咁你知啦，喺舊約主要係用呢個嘅希伯來文同埋呢個嘅少量嘅亞蘭文，咁但係到新約咧就係以係呢個嘅希臘文為書寫。咁當耶穌基督喺約翰福音有7次用呢個名稱嚟七個我是嗰度咧，佢其實用嗰個字啊就係 ego eimi 啊，咁 ego 咧就係嗰個我啊嗰個主詞嚟嘅咁個代即係類似 I 啊 U 啊 V 啊咁啊嚇，咁而家 eimi 呢個字咧就 I am 我 I am 咁即係話係用佢嚟稱呼係自己，咁呢個咧就同舊約嗰個嘅即係喺3章14節出埃及記3章14節我所講係雷同嘅。咁呢度咧其實如果喺希臘文嚟講，呢個係個唔常用嘅用法嚟嘅。不過好多時候我話用呢個用法先能夠完全嘅表達到喺嗰個舊約裏面嗰個嘅耶和華神嗰個嘅意思嘅。嗱，除咗聖經舊約以外咧，就以下咧就有呢個考古發現一種證明咧，以色列嘅神係耶和華，即係亞威。嗱，包括咩咧？係沙米碑文啦、阿拉德圖片嘅文字啦，咁同埋拉吉書嘅書函啦，咁同埋利姆廢墟裏面嘅考古發掘出現嘅嘢啦，同埋呢個孔替拉特阿吉魯呢啲嘅碑文啦，都有提到咧係以色列嘅神啦係亞威。咁留意呢樣嘢，出埃及記3至4章啦。其實神有向摩西解釋，因為話佢點樣就係點即係摩西問到，如果我同啲以色列人講嘅時候，我點樣介紹你啊？你係邊位啊？咁於是咧，神就向佢講，就做我是就係剛才嗰個我是耶和華啦嚇。咁即係亞威啊，咁就嗰個希伯來文嗰度我就是我是啦嚇。咁啊，神向佢解釋呢個名字嗰個意思。咁當中而家提到咧係一樣好緊要，就話一提嘅時候，我就係你哋祖先亞伯拉罕、以撒、雅各嘅神。哇！咁呢度一嚟嘅時候咧，就將以色列人同佢哋嘅祖宗聯繫起嚟。咁呢個神咧就係連貫咗佢哋一整個由祖先亞伯拉罕去到佢哋呢一代。咁當然啦，呢度而家提到一樣嘢咧，係神就係咧守約施慈愛嘅，咁係拯救佢哋出埃及嘅。咁所以因為咁，如果呢個名字咧係代表係神係救贖之神嘅名字嚟嘅，咁所以因為佢咧因此咧，佢哋係必須萬分嘅敬重呢神嘅名字。咁啊，後來因為呢條誡命嘅緣故，實猶太人咧就用 Adonai 呢個字眼咧取代咗亞威。咁之後 Adonai 就話即係我嘅主啊，我主啊。咁即使去到今日咧，佢好多嘅猶太人都唔會試圖使用呢個名字，甚至唔會讀出呢一個名字，而只係稱神為 Hashem。希伯來文就講話嗰個名字咧咁啊，即係咁嘅意思。咁啊就唔會直接去講神自己亞威呢個名字嘅。好啦。咁我哋翻到去呢個嘅十誡第三誡嗰個內容啦。咁其實呢條誡命裏面包含咗兩部分嘅。第一部分就係禁止妄稱神嘅名，就係第7節嘅上半節。咁而第二部分就係咩咧？就係妄稱神名字嘅後果，就係呢個7節嘅下半節嗰度。好啦，咁我哋翻轉頭就睇下究竟不可妄稱耶和華你神嘅名啊，呢個係點嘅意思咧？咁特別呢個首先提到一樣嘢就係咧，係名呢個字啊。咁喺原文叫 shame 原文就叫 shame。咁喺猶太人嘅文化觀念裏邊咧，名字係代表一個人本質、佢嘅特徵同埋人格。咁當然啦，你點去認識個人呢個名字代表咗佢，你對佢嘅認識。咁當然又係有幾多係佢俾你認識或者啟示俾你認識嘅程度。咁你就喺往去嘅印象，而形成你對呢一個人嗰個認識啦，佢嘅特質啊、人格啊同埋本質。咁當然喺中文嘅名嘅裏邊咧，名呢個字有時講係人或者係事物嘅稱謂等嘅意思嘅，而喺英文咧就叫 name。但係名嘅呢個嘅原文希伯來文咧 ，shame 咧係有名稱或者稱號等嘅意思，但係同一時間嚟講，佢包含咗咧係一個喺呢個名字所帶有或者附有嗰個榮譽啊，或者呢個人嘅所有嘅高尚嘅品德啊、權柄啊、能力同埋個性同埋特徵呢個意思嘅，即係話呢個名字啊，呢個名咧就包含咗你對佢嘅認識，佢嗰個嘅權能。你一聽到呢個名嘅時候，你就知道佢係點樣啊？你係想咗到佢點樣，或者佢代表緊啲乜嘢咁樣嗱？咁所以同樣啊，當你講到耶和華神呢個名字嘅時候咧，你即刻馬上諗起呢個名字代表乜嘢咧？咁就係咁你稍後會再進一步嘅講解。嗱，好啦，去到係一個妄稱啊，妄稱原文咧，其實原來由兩個字組成嘅。嗱，妄呢個原文咧係 shaft， 就虛妄或者空虛咁嘅意思。而稱咧原文咧係叫係呢個 nasha，
即係舉起啊、高舉啊、承擔等意思嘅。咁兩個字加埋一齊解釋嘅時候咧，如果我哋直接去翻譯嘅時候咧，就虛妄或者空虛地舉起神嘅名字，就係咁嘅意思嚇。咁我唔知啦，當你睇完係呢個嘅直接翻譯妄稱嘅字嘅時候啦，你會有咩嘅體會或者認識呢個字嘅含義？到底呢條誡命禁止以色列人做啲乜嘢咧？你諗唔諗到究竟佢想禁止啲乜嘢啊？係禁佢個嗱，如果就咁睇翻頭剛才嘅原文就係咧，佢係禁止人咧虛妄地或者係去舉起神嘅名字，咁其實咩意思咧？其實個答案就係咧，眾說紛紜啊。其實就咁驟眼睇嘅時候咧，係唔好明佢所謂乜嘢叫做唔可以虛妄地或者係空虛地舉起神嘅名字。其實真係諗唔到呢樣嘢吓，究竟代表咩意思咧？咁有人話咧，可能呢個係禁止人哋輕率咁啊，毫無意義咁提及神嘅名字啊。但係如果我哋稍為細心睇嘅時候咧，Shaf 呢個字咧喺原文咧都曾經出現喺出埃及記嘅23章1節嘅，不過喺嗰度咧譯咗係謠言啊。咁意思似乎咧係講緊虛假嗱。咁留意一樣嘢喺呢一個嘅23章嘅1節嘅話咧，係不可係散布謠言啊。咁謠言咧其實嗰個含義就係叫如果你睇翻呢個嘅欽定本呢個 King James Version 咧，佢講係 false report 啊，咁就話虛假嘅報告。咁如果我哋嘗試將呢個嘅出埃及記23章1節嗰個意義咧，套咗喺呢個嘅呢個第三誡度啦。咁雖然呢個做法未必定係準確噶，或者未必定啱嘅，不過呢度俾我哋多個參照就係咧，第三條誡命可能就係禁止人係失實地講一啲有關神嘅事，因為呢啲咧唔真實嘅話咧係有損神嗰個嘅尊榮嘅。咁當然啦。咁去理解嘅時候咧，或者喺唔同方面嘅理解嘅時候咧，歷史上面有好多人認為咧，實際上呢一條嘅誡命係禁止人起假誓啊，或者係將耶和華名字納入喺呢個咒語裏邊啊，又或者係以耶和華嘅名字稱呼偶像，又甚至有啲人咧係用呢個異教嘅方式，以為咧係稱呼神明嗰個名字可以操縱神啊，或操控神啊，神明啊，或者係人啊，咁呢啲係佢哋嗰去嘗試去理解從唔同方面或者聖經裏邊其他嘅資訊啊，去了解呢一個嘅解釋。當然頭先提到話咧，係訴諸神嘅神明啦，去喺嗰個魔法咒語啊或者各方面嘅時候咧，咁喺聖經裏面的確亦有呢啲嘅事例，譬如喺民數記22章啦。咁摩押王巴勒啊，就係叫呢個嘅先知巴蘭去咒詛以色列民，係嘛？即係咁，但係神係禁止佢，咁唔准，咁結果係巴蘭咧就係奉神嘅名係祝福以色列民，係咪啊？呢樣嘢真係好諷刺。咁於是咧就開始出蠱惑，用咗其他嘅方式嚟陷害以色列人啦。嗱，咁喺新約裏邊咧，就喺《使徒行傳》第19章11到17節咧，記咗一件事件啊，就有幾個猶太人啦，就係嘗試咧係用咗方式係乜嘢？佢哋去趕鬼嘅節咁啊！咁趕鬼嘅時候咧，佢哋點做啊？佢哋又話咧：我奉保羅所傳講嘅耶穌嘅名，係命令啲鬼趕出嚟咁啊！咁啲鬼點啊？佢話保羅我認識，耶穌我認識，但係你係邊個咧？我就唔認識啦。咁於是咧就係反而制服翻呢幾個嘅猶太人，令到佢哋好狼狽咁落荒而逃。咁就有呢啲新約嘅記載嘅事例嚟嘅。咁因為咁，如果時候有人認為咧，呢條誡命其中一個用意就可能係咧防止人濫用耶和華名嚟作法啊，或者係施咒嘅吓。不過追根究底咧，呢條誡命咧都有好多模棱兩可之處嘅有好多模棱兩可之處。咁所以因為咁緣故嘅時候咧，喺中文聖經翻譯裏邊咧，係因着有唔同嘅取向嘅時候咧，佢哋嗰個翻譯上面都有大家有唔同嘅地方。嗱，譬如舉例。喺呢個和合本就話咧，不可妄稱耶和華神你嘅名，又用咗妄稱因為咁，如果新漢譯本啊、呂振中譯本都用妄稱呢個字嚟相同嘅吓。咁不過喺現代中文譯本就話不可濫用咁，同埋新普嘅譯本咧都係用不可濫用嘅。咁而喺當代聖經或者當代中譯本咧，佢就用咗不可妄用上帝嘅名。咁而環球聖經譯本咧就比較而家有少少唔同啦。佢話不可利用耶和華你神嘅名咧弄虛作假。咁似乎呢度講緊咧係唔可以弄虛作假，只講係有一個錯嘅目的咧，係誤導他人咧係做一啲唔正當嘅事嘅吓。
咁似乎咧喺詩歌譯本裏邊咧就係話不可妄呼上主你天主嘅名啊，咁啊妄呼就似乎有同佢啲喺含義就好似有少少差別咁樣係嘛？因為咁遠古時候咧，有人認為咧呢條誡命係本意係禁止人咧係冇意義咁係妄動你啊，或者唔誠懇地使用神嘅名字。呢個字咧係包括咗偽稱啊、異教嘅口頭禪，或者係不經意嘅閒談等。咁相反，人係需要崇敬尊重呢個名字，因為呢個名字咧係神聖神嘅聖潔嘅名字嚟嘅。咁猶太人就係因為咗避免觸犯呢條誡命咧，所以就從來咧唔會提及耶和華嘅名，而係以阿道拉、阿道呢個就係君尊啦，或者主嘅意思。咁而中文翻譯咗主或者上主嚟代替神自己嘅名字，免得佢哋咧係唔小心咁提到呢個名嘅時候就觸犯呢條誡命啊。咁當然啦，呢條誡命嗰個含糊嘅意義咧，又促使以色列咧長期咧或者好耐就係長久以來係熱心地謹守遵行，佢哋盡量喺好多生活裏邊嘅嘢咧係避免咗觸犯呢條條例嘅。咁當然聖經裏邊也有一啲嘅例子講到關於係妄稱神嘅名字啦，就好明顯係牽涉到神嘅名字嘅地方。咁喺呢個利未記19章嘅12節佢呢度話咧，不可指着我名起假誓，褻瀆你神嘅名。我是耶和華。咁由於你呢個經文好清楚講啊，係呢個係一個即係誤用上帝名字一樣嘢，因為你起假誓，你用神嘅名嚟起假誓。嗱，咁係即係話咧個意思係咩啊？係就假借神嘅名咧，就係嚟獲取一啲嘅利益。咁啊，譬如舉例係達到咧人哋相信你、接受你，以至咧願意係做某啲嘢或者唔做某啲嘢。咁啊，以至你得到一個利益啦。咁呢個係對神嗰個名一種嘅褻瀆同埋唔恭敬嘅。咁所以咧喺呢度咧，利未記19章12節係禁止起假誓嘅。嗱，咁喺新約裏邊咧，咁係去到呢個馬太福音嘅5章33節，即係話喺呢個登山寶訓裏邊咧，咁耶穌提咗一個問題，佢話咧，你聽見有吩咐古人嘅話說，不可起背誓，所起嘅誓總要向主謹守。只要耶穌提醒我話咧，你唔好即係違背嘅誓言，你所起嘅誓一定要向上主謹守。即係話咧，即係話你立得誓起得誓嘅時候咧，你一定要守嘅，你唔可以唔守嘅。咁不過咧，有一個問題啦，當其時我哋會問啦，點解人要習慣用發誓咧？原來發誓嘅作用係乜嘢？就增加咗自己說話嗰種可信程度。嗱，咁咧有時有啲爭拗啦，你唔知點解決，咁你我真係冇做過咁啊，咁但係佢話唔係，你有做，咁於是話嗱，我發誓我冇做過呢樣嘢嘅，咁去解決個紛爭啦。咁所以咧，起誓或者發誓呢樣嘢咧，某個程度上係增加你個說話嗰種可信嘅程度，以至解決問題。不過咧喺呢度咧，佢哋發誓嘅時候咧，係往往係常日指住天、指住地，或者指住聖殿，或者指住自己嘅頭嚟發誓嘅。咁有好多唔同嘅方式。咁當其時嘅文士咧，就發展咗好多啲發誓嘅技巧啊。咁點解咧？因為有啲時候咧，發咗誓之後咧，你就做唔到。咁你梗係揾藉口賴噶嘛，係咪啊？即係解釋點解唔可以守呢個啦？咁啊，因為咁如果佢就定咗好多啲嘅古怪嘅條例啊、做法啊嘛，咁就話咧，如果某啲嘅誓言咧，你係一定要守嘅，用咁嘅方式。如果你唔係咁嘅方式嘅時候，就可以唔守嘅。咁特別喺呢個當中去提到話咧，如果你冇提到神嘅名字嘅誓言嘅時候咧，就唔使守啦。咁你知有時咧講係起誓嘅時候，有啲人真係不以為意噶嘛。你肯起誓咁得啦，咁於是咧可能就冇留意到佢有冇提到神嘅名字啊。佢刻意唔提，咁到後啦，佢反悔嘅時候咧，佢話我都冇提到呢個神嘅名字，所以呢個係冇效嘅咁啊。咁所以就呢啲古靈精怪嘅嘢。嗱，咁當然啦，所起嘅誓又唔能夠做到，咁因為咁緣故嘅時候咧，耶穌就要人咧，不如直接實話實說啦。你信守諾言，你唔需要起誓。做得到就做，你話俾人聽。如果你真係願意做嘅時候，你答應咗嘅時候，你就一定要做到底，履行佢。唔好話借我一啲無法自己掌握到嘅或者其他嘅權威啦，天啊地啊或者各方面嘅嘢咧嚟訴諸呢啲嘅權威嚟讓別人更加相信自己，係唔需要嘅。你哋話說是就說是，不是就說不是。嗱，咁呢個其實而係我哋做人嗰個道理，我哋亦需要有誠信。否則嘅話，你所講幾多嘢，你起幾多誓都好啦，係冇意思嘅。
嗱，咁喺講完咗妄稱耶和華神明嗰個嘅意思之後咧，我哋要問啦，妄稱耶和華神明喺聖經呢度有咩嘅後果啊？咁啊，耶和呢個講到話，耶和華必不以他為無罪。嗱，以他為無罪嘅意思係乜嘢？就會宣判佢為冇罪咯，或者宣告冇罪咯，係嘛？咁不過啦，大家稍為留意一下啦，喺十誡裏邊啦，其實只有第2同埋第3條嘅誡命啦，係明確地提到違反誡命嘅後果。咁即係就話神一定會追討嘅。咁啊，我哋會話啦，咦？點解10條誡命裏邊只有得2條誡命有提到後果？咁就係咪嘅意思話咧，其餘8條誡命係冇後果咧？嗱，咁啊又唔係。咁你記住一樣嘢，違反聖經嘅教導，違反神嘅心意就係一種罪嚟嘅，罪一定會有後果。不過好明顯就係咧，佢冇講咗出嚟咧，唔表示神唔追討。不過咧喺呢2條誡命，第2同第3咧就係明明確確咁啊講咗，神一定會追討嘅，就係咁嘅情況啦。嗱，留意呢句說話咧，耶和華必不以他為無罪咧，個重點係擺喺耶和華做一個主持嘅。咁而呢個必不以他為無罪，一種好肯定嘅，即係話一定會嘅。咁啊呢個主呢個嘅動詞嘅形式啊，幾乎只係集中係講神自己嘅。咁而喺呢個因為咁完嗰時候咧，必不以他為無罪，即係話神咧唔會免除某人被判刑受罰，佢一定必要咧向妄稱佢嘅名嘅人係問罪嘅，呢個人亦有會受到罪嗰個嘅懲罰咁嘅意思啦。咁當然啦，我哋睇完整個嘅10誡第3誡嘅內容嘅時候咧，我點都會問啦，點樣係呢個似乎咧不可，好似係好消極係咪啊？係一種禁止啊。不過耶穌教導我哋點樣啊？咁喺呢個登山寶訓馬太福音嘅6章9節裏邊咧，當耶穌教門徒咧去禱告嘅時候，呢句話咧，我們在天上嘅父，願人都尊你嘅名為聖。咁呢度我提到係願人都尊你嘅名為聖，呢個顯然咧係一種好積極嘅做法嚟，係嘛？係對比於不可，但係佢係更加願期盼人都尊神嘅名為聖。嗱，咁啊，直譯呢個意思就話願你嘅名咧係被尊為聖。實際嘅意思就話咧，求你使到我哋能夠係將與你本性同埋品格相稱嘅，而係你所要求嘅獨一嘅地位獻給你。咁即係話咧，神本來就有呢一切嘅美善啊、全能啊、全智啊、至聖、聖潔、公義嘅屬性喺裏邊，呢本來就係佢有嘅。我哋也要承認尊崇佢係有呢樣嘢，將呢一切嘅佢所應得配得嘅嘢歸翻俾佢自己。嗱，咁就係呢個就係神嘅名係尊貴獨特嘅，咁我哋就要尊崇佢嘅時候，我哋就應該歸翻俾佢。喺我哋生活裏邊係尊崇上帝。總結而言，第一方面就係神嘅名字有特別嘅意思嘅。咁如果我哋剛才睇下嘅喺呢個嘅，無論喺呢個出埃及記或者其他喺咁多個聖經裏邊咧，你就係睇到神嗰種名，一講到神嘅名嘅時候係好獨特，係配受尊名。呢個名字代表佢嘅屬性嘅。所以因為咁緣故嘅時候咧，我哋應當尊神嘅名為聖，用適當得體嘅方法去尊崇神嘅名字，係要即係換句話啦，我哋唔去做一啲唔啱呢神嘅名嘅嘢，或者係神所唔喜悅嘅嘢，並且喺生活裏邊咧係嗰個係敬拜頌讚嘅生活嚟去榮耀佢嘅名。嗱，咁呢個就係我哋作為一個信徒嘅人要了解到呢一誡命所包含嘅意思。好，嚟到反思反省嗰部分啦。其實留意一樣嘢咧，我哋發覺一樣嘢咧，喺現代人裏邊咧，好經常用一種輕佻咁去態度去使用神嘅名字，或者起嚟用嚟起誓啊、咒詛人。不過佢哋唔知道呢個咁做法嗰個嚴重後果。留意一樣嘢，當我哋用點樣嘅態度對待神嘅名字嘅時候咧，就表明我哋對神嘅態度，你明啊？就係直接關乎我哋對神嘅態度啊。咁所以因為咁完嗰時候咧，你發覺咧喺我哋譬如舉例歐美嘅人士咧，好容易講啦，Oh Jesus，Oh my God，咁其實佢哋好不經意啊，佢喺生活裏面經常出現呢啲咁嘅字眼嘅。嗱，咁喺我哋香港人特別華人裏邊啦吓，咁啊香港係更加普遍一種情況係咩啦？哇！當你同人講嘢嘅時候啦，啲人有一句態度係咩嘢？你講耶穌啊？即係將佢唔願意聽、唔中意聽、唔啱聽嘅嘢，又或者佢討厭嘅嘢歸類為你講耶穌啊？即係話，即係將耶穌係
用啲嘢標籤咗佢，明唔明啊？咁所以你發覺哇，即係有時你聽到之後都係咩？即係有時個心情就好唔開心，會係嘛？咁所以因為咁，如果就係你發覺咧，用一種嘅係即係咁嘅態度去對待神自己嘅名字啊，咁今日喺我哋生活裏邊。我哋見到人咁嘅時候，我同樣問翻我哋係有冇隨意嚟咁啊，或者妄稱或者濫用神嘅名字咧？咁我哋需要好小心呢樣嘢，因為有時我哋係不經意啦。正如我剛開頭所講嗰個課前思考問題嘅時候，可能有時我哋帶住一種不良嘅動機去用神嘅名字。或者喺信仰嘅話題裏邊咧，我哋刻意提某啲嘢嘅時候，係好似表達得好敬虔，又或者係取信以此係取信於他人。咁所以有啲嘢我哋要問翻，究竟我同上帝嘅關係點樣？我有冇真係認真嘅去看待我嘅信仰生活？又認真嘅看待神自己嘅名喺我生命裏邊能唔能夠被彰顯出嚟？有冇係叫神嘅名受虧損呢樣嘢？第二方面就係。我哋係咪常常對神存一種敬畏嘅心，嗰個屬神並且與神嘅名相稱嘅生活咧？剛才提咗一大堆嘢嘅時候，都其實反映一個問題就係咧，我哋嗰個信仰人生係點樣回事？當我哋存一個敬畏嘅心神、愛神嘅時候咧，我哋就唔會做一啲讓神嘅名受羞愧。當我哋提到神嘅名字嘅時候，我哋就抱一種尊崇嘅態度，我哋唔會濫用嘅。嗱，呢個翻轉頭就係我哋裏邊嗰個屬靈生命嘅問題。同一時間嚟講，當然啦，保羅喺以弗所書提到咧，我哋要過一個與神所召嘅生命相稱嘅生活嚟。神嘅名係尊貴獨特嘅，佢係聖潔公義嘅，佢係守約施慈愛嘅，佢係即係唔能夠容忍罪惡嘅，佢係有罪一定追討，但係同一時間佢又係施慈愛俾愛佢嘅人。嗱，咁呢啲都一切神嗰個屬性，呢個名所包含嘅一切嘅嘢。咁換句話講，我哋嗰個生活係咪同佢嘅名，或者佢所召我哋個生命嘅改變所應有嘅表現出嚟嘅一樣嘢咧？嗱，咁呢個值得我哋反思，以至我哋能夠咧係過一個討神喜悅、滿有見證嘅生活。嗱，咁以上所講嘅內容咧，就係我哋整個嘅第3屆個羅所嘅內容啦，好嘛？咁盼望對大家有所幫助。好，咁我哋有一個嘅下一講嘅課前思考問題，俾大家喺下一講之前做一個預備，好嘛？嗱，咁下一課嘅課前思考問題咧，我哋知道啦，我哋下一次咧係講個第4屆嘅。咁有一樣嘢提一提大家啊。嗱，咁喺第4屆提到咧，要守安息日。不過我哋現今普遍嘅信徒都係守乜嘢啊？守主日啊，係咪？咁究竟兩者有咩分別咧？咁我哋使唔使守安息日咧？咁嗱，咁呢個值得我哋探討嘅問題咧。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咧，我哋大家都知道咧，今日嘅嗰個生活好繁忙，係咪啊？好忙碌，係咪啊？我想問一問大家，你覺得守主日容唔容易啊？好多時候有啲人第一次話俾我聽啦，我禮拜日都要翻工啊。我去唔到教會崇拜敬拜神啦，又或者禮拜日我突然間有啲咩事發生，我又要處理啊，好急咁啊！好似現代呢種繁忙節奏啦，令到我哋咧好似好難守主日，係咪啊？究竟咩回事咧？點樣處理呢個問題咧？咁樣我哋就事前有個思考啊嘛。以至下一次啦，我哋深入談討呢方面嘅問題。好，再一次歡迎大家係收睇呢個嘅 Uncle Ken 根叔頻道嚇。盼望以上嘅內容對大家有所幫助。歡迎大家係訂閱 Uncle Ken 頻道，或者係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對你有幫助嘅時候咧，盼望你能夠係點讚 like 本片，同埋向呢你所認識嘅主內弟兄姊妹或者係慕道嘅朋友轉介轉發呢條片影片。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好嗎？拜拜。